嚇！呢度係行屋企，啲房大到你睇下，哇！做咗我哋香港2間房啊！打機喎，佢一翻嚟佢幾叻嗱！佢一翻嚟佢即刻換衫啊！佢同你一樣啊！翻嚟要換衫啊，係咪啊？同我哋一樣喎，即刻換咗衫，跟住自己喺度玩喎。呢度門口入嚟。不過你阿妹都好，你阿妹跟你住嗬。你阿爸咧？我爸去幫佢朋友買越南餐啊。哦，要夜晚幾點翻嚟啊？佢係喺度瞓㗎。嚇，咁冇翻嚟瞓㗎？冇翻嚟瞓。以前你阿爸幫手照顧佢哋㗎。而家都係啊。咁但係冇翻嚟瞓就點照顧佢哋啊？我翻嚟去煮飯俾你食啊，等我老公翻嚟食完，咁佢又再去幫手。哦，咁樣啊，佢每日翻嚟啊？係啊。啊，你阿爸真係好喎，所以有自己父母喎好喎係咯，幾時都係啦。呢度好靜嗬，幾好啊，好住嗰度。好大你呢度啲沖涼房，你睇下啲房我哋。你買啲大樓冇咁大啦。係嗰啲大樓有電梯。係啊係啊，嗰啲係窄啊係嘛？哦。嗰啲淨係食你啲平數啊。哇！呢個廚房真係大喎，睇下，拍俾我妹睇下先。我哋廚房算大啊？大啊！你知唔知我屋企個廚房等於你呢一度嘅一半？係啊，咁你幾多人？因為呢度已經係一個雪櫃啊，咁樣一個爐頭啊，咁呢度洗碗啊，咁呢度冇啦。我擺個架仔同埋整一個櫃仔，好窄嘅。呢個咁窄嘅，我呢度得咁窄嘅，咁啊煮餸啦。你呢度好闊喎，仲要擺埋張飯台。哇！真係好闊喎呢度。你呢度買咗之後先揾人裝修。係啊。上去拍下你樓上先，幾好喎！自己有個樓上仔。嗰間房係你個仔啊？嗰間我仔你同細我瞓㗎。哦，咁樣。冬天咧又驚佢哋踢被。你點同你瞓啊？行你嗰個咁窄。我加大個床。你張床可以拉出嚟啊？冇啊，加大啊！我今朝收完沙咗未一。2層真係好好喎，2層。好大啊！呢度有一個私人空間啊，又真係闊啊！呢度屬於係天台喎，即係好似複式咁咯。哦，喺度佢加大，即係行瞓呢度，真係大咯間房。哇！黐線啊，大過你越南間房啊，好大啊，仲大過越南間房喎。好大啊！哇！仲要有個露台添，真係正啊！好大啊！呢間屋真係。啊！你什麼時候要去？好大啊！你什麼時候要去啦？個露台咁大喎，睇下對面啲樓幾正。你間房大得好緊要啊！你間房咁大啊！我哋呢度叫做細啦，佢哋鄉下啲房仲大。哇！嚇親我咁大。好似我哋越南嗰啲。仲大過我屋企個廳啊！你知唔知啊？呢度我屋企個廳都冇你咁大啊，得一半。你話香港嘅廳？哎呀，真係慘啊！你阿仔個房咧，就等於我香港2個房夾埋一個房啊。係嚇。切開2個房我嗰度。哇！呢度好靚喎，佢呢啲設計舊式嚟嘅喎。係㗎，好古老喎。澳洲。係咯。佢話澳洲村咪呢度咯。哦。幾靚呢度！哇！真係好大啊！你呢度你係好啊，住得咁舒服。